嚟到2015年 M2 第5條，咁第五條就考緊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啦。咁我哋將 A part 佢個 Augmented Matrix 寫翻出嚟先，1 1 1 2 3同埋-3 2 4啦。咁好明顯見到 R2再減兩個 R1咧，佢就會出咗1 1 1，即係上面 R1唔變啦，0 1 負0咁樣啦。咁我哋就 let z 係等於 t 啦。咁個 t 就係屬於一個實數嚟嘅。咁好明顯見到 y 係等於5t 啦。之後 x 係見到係2減5t，再減翻 t，即係2減6t 啦。所以 x y z 係等於2減6t 5t 同埋 t 啦。就 where t 係 belongs to real 嘅。咁我哋就做 B part 啦。B part 佢係一個 3 by 3嘅 matrix 啦。咁我哋就都係寫翻個 augmented matrix 先。1 1 1 2 3 負3 3 2 k k 嘛係咯，2 4 6。咁我哋就又係可以做一啲 operation 嘅，就會變成1 1 1啦，之後就會2。咁我哋呢度都係零㗎啦，一定係零㗎啦。3減2係幾多啊？3減2係1咯。咁呢個-3減2負5咯。4減4零咗佢。2減3負1咯。呢度係 k 減3。6減6零咯，又係零咯。咁我哋又可以 operate 多次啦，就係1 1 1 0 1負5，之後0 0 k 減8咯，就會做到200咁樣呢樣嘢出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 consider 兩個 case 啦。咁就 case 1 k 就係等於8嘅。咁 k 等於8嘅話，咁佢就係有 infinite many solution，因為最下面嗰行000啊嘛。咁我哋 the augmented matrix becomes 咯，就會 become 咗1 1 1 0 1負5 0 0 0 2 0 0。咁即係我哋嗰個 solution set 咧，就會係同翻我哋啱啱上面嗰個嘢係一樣嘅，就係 t 係屬於一個實數啦。咁如果係 k 不等於8嘅話，咁如果 k 唔等於8嘅話，即係佢得一個解啦，就係2 0 0，即係我睇咯，佢就剩低一個解，就係講翻個 solution set 啦，s 2 0 0咁樣咯。因為我哋係可以知道 t 係等於0噶嘛，即係睇翻我哋啱啱嘅呢個位。如果 t 等於0嘅話，咁咪 solution set 就係200咯。